而家又再睇另外一個開放式嘅戶型啦。咁而家我企喺咧就一 C 期嘅1A 座，咁啊一個D 室面積咧係326尺嘅一個開放式嘅戶型嚟㗎。咁你而家睇到咧，佢就會望翻個魚塘啦。咁景觀咧都係好優美嘅，呢啲係政府地嘅綠化地帶同埋一啲農植地帶啦。好啦，繼續睇邊啊？咁而家睇緊呢一個係喺 Park YOHO 1C 期1A 座嘅 D 室，一個實用面積326尺嘅開放式戶型。咁我覺得 Park YOHO 嘅開放式戶型呢，佢嗰個實用面積呢就做得非常之好嘅，即係好實用啊！咁而喺飯廳呢個位置亦都多咗一個對流窗嘅。咁開放式廚房嘅設備呢，就係發展商嘅一手交樓標準。咁電器大部分都係用西門子嘅。而喺大門口一入嚟呢，亦都做咗個入場嘅大衣櫃。喺呢一邊呢，就做咗個鞋櫃，同埋收埋咗嗰個總掣啦，個電嘅總掣。同埋呢度洗衣機啦，雪櫃啦，全部齊晒就唔使煩啦。好，而家要睇下個浴室咯喎。咁浴室呢亦都係好標準嘅。咁如果咧有啲買家佢哋個體型係比較高大嘅咧，咁嚟Park YOHO嘅 Studio 呢隻間隔咧，就嗰個浴室位就好寬敞嘅。咁發展商一手嗰時啲用料都係非常之好。嗱，我講個對流窗就喺呢度啦。咁物業咧就嗰個採光咧就非常之好，因為我而家都冇開燈嘅。咁出邊咧係一望無際一個綠化啦，咁亦都望到天空。咁我覺得呢啲開放式戶型咧喺除咗你喺呢個維港都會區裏邊揾到一啲維港景嘅 studio 啦，叫做studio 王啦。咁如果喺北部都會區咧，就一定係 Park YOHO 呢一隻開放式咧，稱之為 studio 王。咁而家亦睇到嘅咧就係新地另外一個樓盤將會明年賣嘅，叫東城里嘅。你望到出邊啦，全部都係政府規定嘅城規規定嘅一個綠化地帶，或者一啲農地啦，即係好似而家魚塘咁樣，咁所以
望出去嘅景觀咧就好有保障同埋好優美嘅，真係。咁啊，北部都會區嘅開放式樓王，即係無論間隔景觀咧，Park YOHO嘅開放式戶型咧都有佢一個非常之大嘅賣點嘅。咁而家睇多次個廳。咁而家依間 studio 咧個業主開價俾我哋係440萬㗎，326尺實用面積。咁我哋而家暫時都有鎖匙㗎，咁啊快啲嚟睇下啦〜